3年之後咧，佢先至係真正確診到系統性紅斑狼瘡症嘅，令到我哋嘅病人咧係出現咗一個延誤嘅醫治嘅問題嘅。現時嘅檢測方法方面啦，好多嘅檢測咧冇一個嘅統一嘅黃金嘅標準去確定究竟佢係屬於一個嘅自身免疫系統問題啊，定係純粹係一個普通嘅一啲炎症啊，或者普通嘅關節炎等等嘅問題。咁所以咧導致到有好多嘅病人咧，佢係睇咗好多年醫生啦。咁但係咧，到最終咧，佢都係冇辦法去確定到佢究竟係咪屬於呢個嘅自身免疫系統問題。之前有另外一個病人咧，已經有呢個嘅關節疼痛啦，同埋呢個嘅腎炎超過3年㗎啦。咁啊，直至到係3年之後咧，佢先至係真正確診到佢係有呢個嘅系統性紅斑狼瘡症嘅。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佢係有一個突然間間歇性嘅高燒，但係佢高燒可能今日高燒，但係聽日個體溫咧又會回復翻正常。咁啊，亦都會間唔時咧就會出現一個嘅關節嘅疼痛啦，但係唔係好持續性嘅。有時用咗一啲止痛藥或者一啲消炎藥之後咧，個症狀係可以緩解咗。咁但係咧係冇辦法去完全去根治咗，咁直至到佢睇咗超過10個醫生，做咗無數次嘅一啲嘅檢查之後，最終先至確定到佢係有呢個嘅系統性紅斑狼瘡症嘅。咁呢一個亦都有機會咧出現咗一個問題咧，就係令到我哋嘅病人咧係出現咗一個延誤嘅醫治嘅問題嘅。